哟，我系波子，仲有阿星，咁咧冇错啦。而家咧我哋已经去咗呢个德国嘅科隆啦，咁啊系啦。今次咧中 Pokemon 嘅位置又唔同咗啦。我哋而家喺酒店入边，依间系我哋嘅酒店。咁我发现咗咧，其实我哋酒店原来一间福地嚟噶。点解咁讲咧？因为呢度咧超多食梦兽，咁啊同埋呢度亦都超多鬼师嘅。暂时已经见到两只啊，食梦兽系多过鬼师嘅。阿星就话素颜出样喎，素颜，我啱啱冲完凉洗完面，系啊，而家因为系夜晚，我哋都算系算唔算准备瞓觉咁样？12点几？我摆咗先。12点几你冇瞓觉？捉咗只鬼子先，但我唔知咧，我唔知系咪显示嗰个地区错咗咧，佢系朝头早咯，佢应该同我俾咗香港时间我咯。鬼师啊！你记唔记得呢个鬼师嗰个故仔系点啊？我记得之前咧又有喺香港睇翻，一开头，哎呀走咗啊！即系睇嚟你为咗玩 Pokemon Go 咩啊？睇咗好多集卡通片喎。系咁噶啦，时常识白个个玩 Pokemon Go 呢排都系特登追翻以前啲啊，小马小精灵噶啦，系咪？仲要系我睇 XY 啊，睇 XY 啊，小智就嚟做冠军啦。哦、啊，冠军。佢打咗30年，佢终于可以成为呢、这个打三十年都未冲过凉啊！小智都唔知道食乜嘢，都唔使开大啊，唔使屙屎啊！喂，红唇蛙喎，即系见到你啦，见到啦，啊，德国美女红唇蛙，仲要极大只，好巨型啊佢！哇，八百九 CP 喎，见唔到喎，八百九 CP 喎，咁样。点算好咧？请我食嘢先，请我食嘢先。好惊！哎，我见到啦，见到啦、啊。喂，喂，掉唔中啲，大镬啦，黑波错位。喂 ，John Great， 等等，唔系喎，你夜晚喎，我朝头早喎。系啊 ，Katja， 哎，搞掂。你嗰度几多 CP 啊？百几。耶。CP 不是重要性。890 CP， 我就攞佢嚟打，攞佢嚟打德国人。附近啲道館都係催眠獸，咁所以好明顯呢一度咧，就係呢個催眠獸嘅發源。哇！全部都係全部催眠獸啊！催眠獸道館。睇嚟呢樣嘢，呢一度玩 Pokemon Go 應該淨係玩，淨係可以捉到催眠獸。佢哋嘅公廁，公廁催眠獸公廁。Yeah！ 有冇見過人玩 Pokemon Go 玩到咁 hea 啊？我哋瞓喺床上面玩啦而家。嗱，顺便带大家参观一下我哋呢、這个德国嘅酒店。其实德国咧酒店咧嗰啲电视机咧播咧好鬼闷，嚟嚟去去咧都系波踢波，冇啊，冇咩节目噶，呢度唔会有啲咩游戏节目啊，啲啊综艺节目啊乜都冇。咁啊呢一度我哋嘅厕所咧。大家可以望下我哋始终系冇红唇蛙噶，系一幅镜，幅地，系一个有光有回音，呢度仲好，系个厅比较大啦。我哋呢间房喺度，呢度系足够可以玩呢二人三足噶，我觉得。你个声线越讲越颓喎，你好似就嚟。诶，不噶。哇！催眠兽啊！喂，真系有催眠兽喂！啊！催眠兽啊！唔知喺边？催眠兽啊！有催眠兽！哇！大佬嚟啦！催眠兽都出现啦，但系喺边咧？嗱，我开咗 incense 吓，但系佢都会喺边度咧？喺边啊？阿星 cap 个头咯喺度。我出去啦！我出去啦！好啦，我哋出去走廊捉波幾旺啦！好，你望下你走廊先，我先啊，510，我記住先。喂，我哋而家行去邊咧？哇！夜間係非常之恐怖噶，我哋要靜啲，咁我費事打攪到附近嘅住客。我哋喺度行几个圈算啦，系嘛？好静啊！
熱靜的地方才有這個催眠手的，是不是？這邊呢就是走廊了，我們呢就可以搭一些lift，搭這些lift下去的。但是呢，這裡附近究竟有沒有催眠手呢？冇啊，乜都冇啊，冇啊。其实我行黑咬底啊，好恐怖啊！出边好黑好静啊，成条走廊，因为佢呢间酒店咧，嗰个走廊咧摆好多嗰啲啊黑白相啊，呢啲啊以前嗰啲古啊之前嘅德国啦，系嘛？系啦，以前嗰啲面貌嗰啲相，然后啲死人相又系吓，黑影重重咁样。好啦，啊猪哥头，即系一粒钟到啫，系咪？我哋过咗，系咪？定系过零钟啊？几十分钟。七粒钟到咧，我哋已经储齐啦，已经可以进呢个催眠兽啦。冇错。噔噔。哎，催眠兽。但不是說笑，其實催眠獸在香港是很少有的，我覺得是吧？少很多，很難遇到，不會在一個地方是這樣 spawn 是啊，有食夢獸已經難捉的了，是不是？好，看看，哎呀，鬼技啊，大技是啊，西哥招技好很多啊，你不是中了咯，兩個念力，念力咯，是咯，啱曬啊，同熟啊。OK， 好啦，我哋都要瞓啦，哎呀，因為聽日咧要開始呢個 GamesCon， 咁啊，今集係咁多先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繼續啦 ，OK， 拜拜。有人捉到被催眠手催眠了。